果你哋去到咧俾阿姨鬧咧，真係唔關我事㗎，千祈唔好怪我啊，唔關我事㗎。同埋咧，唔好炒死阿姨啊，唔好炒死阿姨啊！然後佢都唔係好中意好多人去探佢，去拍佢，所以以前咧有人去影相啊、發相咧。俾人哋攞粗口鬧下先安樂，或者想我大家咁樣以咁嘅方式嚟對話。係啊，就係想你老虎離身啊嘛！喺佢最忙嘅時候喐佢，又係喎。佢邊有得閒屌我啊？係咁得閒理我哋。你唔好拍啦，好唔好啊？如果唔拍，我哋拍自己好唔好？唔方便拍，唔方便拍。我哋淨係拍自己好唔好咧？如果冇可能。係啊。下次嚟帶 GoPro 算啦，唔好懟咁大碌嘢出嚟啊！係啊，諗問題。你太兇神惡煞啦！咁佢咁樣。我突然間咁樣望住，做咩啊你？即係嗰啲我即刻轉身啦，係費事有啲咩衝突。冇辦法啦，人哋唔肯俾我哋拍，咁啊，我哋都尊重翻佢哋嘅。咁佢唔想嘅，我哋再去揾嗰間撩楞啲嘅嘢。你知啦，一間喺藍田路嘅一間單車雲吞，得唔得㗎？我有食過好多次。會唔會鬧人㗎？應該。佢推單車賣雲吞啊？係啊。會唔會唱歌嘅？哦，佢平時就會同啲 friend 喺嗰度即係踩滑板啊。真係踩架單車嚟喎！淨雲吞試下，再整多個炸雲吞試下好嘛？哦。雲吞係咪自己包嘅咧？係。啊好嘢喎！你啲雲吞冇點審粉都係唔黐嘅喎。新鮮㗎嘛？你點頭先講緊俾街邊啊嘛，坐街咯。咁你搬嚟㗎呢啲咁？係啊。祖傳㗎呢台單車。可以咁講。可以咁講。阿爺嗰度，哇3代真傳啊！嗱，三廠鳳凰牌咧，呢個有一個鳳凰啊。企鳳。佢哋嘅冰果風晃啊，上海出嘅，前剎冇問題。檢查。後剎係失靈嘅，佢都幾大膽嘅。啲雲吞有啲乜嘢你哋自己特色嘅嘢？憑感覺做嘅。咁老闆你邊度學翻嚟㗎？冇啊，自己覺得好食咪攞出去賣咯。科技魚很活啊，係嘛？你呢度有啊？冇啊，哦。好簡單㗎，一碗咁多嘅咩？抵食啊嘛。好嘢！我發覺你啲答案我接唔到落去啦，已經都。汁呢啲係咩？靈魂醬汁。嗱，係咪啊？我都話咗呢啲答案永遠你都接唔到嘅。冇第二句。冇話題終結者，就係呢個啦。簡簡單單、板板正正啊嘛。辣椒自製。唔好問咁啊，再做就。睇到有咩就咩。秘製芝麻得，呢個唔好問啊。睇得出嘅。就係之前有一段時間好凍，跟住然後出嚟揾嘢食嘅時候就偶然發現咗呢度。老細請我飲咗一支老豬，食嗰個炸雲吞，又覺得炸雲吞非常之哇塞。坐啊！嗱呢張咁嘅凳咧，我坐落去百唔百起唔翻身嘅。好似一間牛腩粉，我好中意嗰間嘅雲吞，海棠瑞邦南村路口。我認為全廣州第一間牛腩，嗰度嗰啲雲吞就係呢啲雲吞啦。你食到有一粒粒肉感嘅，同埋冇嗰啲大地魚啊蝦子嗰陣味嘅，即係純粹就係肉同雲吞皮。佢呢個係肥肉比較少嘅雲吞，都做到唔會話揦到啲肉好浮嗰種，你食到啲肉感好實在嘅。但係佢比豬骨湯嗰種味更加複合。我覺得佢就應該唔係出前一丁嗰啲，冇嗰種啦，即係佢絕對唔係嗰種。嗰啲我好敏感，好確喉啊嗰啲。呢啲就後生仔個派啦，佢又似千島醬喎。
唔好講個醬，齋食粒雲吞，好食過唔乜記。哦，講人就唔乜計，自己就揾對手嘅。啊！算我唔講4個字啊！我講翻元江中路259號2樓全層嗰間，好唔好？點啊？呢位家老師係好食過唔乜記嘅。鬆化嘅，呢個真係好食。嚟整翻粒先，係嘛？唔點醬嘅。啲老中有冇？係嘛？嗯，喂，炸嘅好食過湯喎，真係唔點醬都好食。呢個個皮好靚，係啊，鬆化嘅，我開始睇到佢炸，以為佢乜都唔點都香係嘅。炸到有啲似蛋散嗰只。炸死佢！哇！真係貼心，呢個真係係咪啊？絕配。係咪啊？好似借酒消愁咁喺路邊搖晒頭。點解我今時今日淪落到喺街邊飲青樽食太雲吞咧咁？究竟品城記嘅經費去到邊度？一碗雲吞2兄弟，一支啤酒啊，點算咧？你話？喺街邊食，慣㗎啦，唉慣㗎啦。你嗰次要收數多啲喎。嗱呢檔咧，藍田路出咗名㗎啦。我好多時呢啲有冇餡㗎？蒲完之後半夜3更嚟呢度買牛仔鬼食嘅。嗱，一個佢嘅鹹煎餅好食，仲有啲好傳統嘅嘢就係呢啲啊，牛脷酥啦。咁咧油炸鬼係呢度嘅首選。當年同嘅就係又係呢個阿姨啊。佢當年好靚女，好似你咁嘅陰公，炸到而家咁，佢而家都係35啫嘛。我冇衫。腰圍啊！請啊，花塊，你話幾抵食8蚊雞？哇，就係咯。咁佢咧供好多貨俾附近做腸粉粥嗰啲店，係啊，呢啲佢係交貨俾人嘅。係啊。哦。所以咧，你食到附近啲腸粉店好食嘅油炸鬼，又係佢嘅。你講真㗎？係啊。壟斷嘅。啊，有餡㗎呢啲。不過就孤寒啲啫，咁嘅成本算係咁㗎啦。有啲咩餡？佢會夜啲賣完呢一批先咧，現場開鑊嗰陣時，熱辣辣食最正。你提醒咗我，聽日翻我叫班友仔做，要做翻呢啲出嚟。廣州人嘅傳統。呢位兄弟識太啦，整支白嘅嚟，高度喎仲要，食炸雲吞必配係嘛？係啊，送香口嘢啊嘛。幫襯㗎嚇？你係咪成日幫襯㗎？偶發性係咁樣，唔知點解成日飲親酒我都成日要過嚟呢邊食嘢嘅。佢呢個已經深深地入咗我腦裡面。你自己計啦，你計好你轉俾我啦咁喎。我話嚇，我真係睇到自己撳計算機。老細仲要自己喺度飲大咗啊？係啊。咁叉燒嘅咩？你知唔知有人同我講過，佢話我係，即係佢會覺得我係線人。啊，有啲警方安排嗰啲路邊。啊個樣就似喎。即係你留意住佢，佢唔係好專心咁做緊自己嗰件事。就係咯。喺度炸緊雲吞隻眼打我咁樣，跟住耐唔耐撳下隻耳仔，收到 OK 咁。同阿姨係又好似喎。阿姨又係。阿姨係佢同事，佢同事嚟嘅。佢做紋身師嚟㗎。佢之前有自己工作室嘅，但係而家好似冇做。可以問下佢其實。我做咗10幾年紋身師，而家仲有冇做？有喺深圳。呢個攞嚟支撐夢想，咁你人要生存要揾食。咁我仲有個女嘅，咁你夢想係夢想，現實係現實。咁你要食飯，要生存落去，咁你先可以將自己夢想實現到。咁而家呢一檔支唔支撐得到咧？咁比打工好啲啦，比打工好啲，自由咯，起碼時間係自己安排咯。
呢個後生仔值得支持，但係唔知佢係咪真係卧底嘅。OK， 下一集品城記見。真係得啊！識食啊！老廣州就係呢啲。